倉頡受到小動物啟發，創造出文字，皇帝甚為讚賞，仲要佢諗多3幾萬個字出嚟俾佢洗下。冤有頭債有主，倉頡拉埋班小動物落水一齊造字。倉頡同學會，唔好講啦，開工！話說倉頡又同班小動物一齊到野外造字，不過一時跣腳。既然咁得閒，肥豬仔班長於是搞震，睇下俾唔俾到啲造字靈感班小同學。喂，爛啦！夠靈感未？有啦，撕開件衫，啲線碎喺火上面飄起，飄上面係絲，下面係火，形容啲飄下嘅嘢就最啱啦。係噃。唔好意思，要打斷大家一陣。個飄字早期嘅寫法係咁，下面係火，上面嘅係2隻手，中間一個腦袋，其實即是思想個思字嗰個腦。因為撕同拆散啲嘢個撕字同音，所以撕其實就係用雙手拋起拆散咗嘅嘢咁解。不過到咗楷書嘅時候，2隻手簡化到冇咗，個腦就寫成個西字咁，下面個火就仲弊，差不多就變咗個士字。有啲中文字莫名其妙，唔知點解咁寫法，有時就係因為呢啲變下爭啲，結果搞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好，繼續。飄，風吹過，熱飄飄。飄，響水上面漾下，漂浮，洗漂過啲絲水，光亮雪白，又可以形容好似我哋啲咁嘅靚女，漂亮。仲可以係標，即是魚撲，魚用嚟浮水。仲有呢？標可以解樹頂最幼，少少風吹過都會喐下嗰啲樹枝，又可以借嚟指嗰啲飄下，用嚟做適應嘅旗幟、標記。你係咪講緊嗰啲呀？係皇帝，我件衫呢？哈哈，又見到你哋飄。真係啱晒啊！飄，我啱着上呢件世上最輕最薄嘅絲質外衣，虛無縹緲，着咗成個神仙咁，你真係巧奪天工啊！過獎啦。係呢，倉呢？快啲叫佢過嚟欣賞下。吓，佢有事行開咗，咁我哋都走先啦。就響呢個最唔適當嘅時候。標肉加漂，身上揼下嗰啲肉呢，就好似老師嗰啲咁。咦，倉你件衫好似仲飄逸過我嗰件咁嘅？係啊，涼快啲，做起字嚟醒腦啊！真係天外有天。好，既然大家都咁飄逸，我哋就一齊乘風起舞啦！因為飄下，所以又有輕便快捷嘅意思。早期嘅鈔票有啲似今日嘅支票，揸住鈔票嘅人可以喺唔同地方嘅錢莊換到錢，唔使帶住咁多銀兩四圍去，真方便。好，今日係咁多。誰人話佢食中食都傻？想知道呢啲字詳細啲嘅解釋，去佢哋嘅網頁 chonkeet.com 睇下啦。